時間之後，我哋終於開始到啦。我哋就跟隊友 Cat 揀咗先，加油啊 Cat！ 我哋一定得㗎。Cat 而家喺我隔離，但係有啲怕醜，所以佢唔會講嘢嘅今部影片。OK， 而家開始啦。全部隨機，見到一個自慢閃 ，no。OK， 對唔住啊 Cat， 我近排打得好渣。OK， 我哋再轉一個武器，噴火器加彈弓，太好啦！仲有 C4，Let's go！ C4 轟炸，C4 轟炸，C4， Let's go！Cat 會幫我保底噶啦，我哋專心打第二個。哦 ，Cat 死咗。OK， 而家轉到我嚟呢邊。喂，見到一個人自己跳咗落街啦。OK， 仲一個喺度，自己又跳埋落街。OK， 非常好。我哋而家國際玩回翻一分。OK， 隨機武器 RPG， 加閃光彈添，閃一個，再閃一個。OK， 閃咗兩次之後，直接焚燒佢啊 ！No， 我真啲以為我自己會死。No， 我好驚俾佢追到。OK，Cat 對面睇嚟藍嗰個好勁啊 ！Cat 咁勁都抵擋唔住。死啦！對唔住啊 Cat， 對唔住各位觀眾，啱啱手係冇留神，望唔到上面。小刀家直接衝。no yes， Cat 做得好好 ，Cat 幫我 headshot 咗一個，對面又 headshot 咗我 ，Cat 就喺正對面咋。OK， 而家轉播到嚟 Cat 呢一邊，佢瞄準，佢上瞄準，好靚嘅爆頭。OK， 再嚟隨機武器。又係你哋。OK， 背刺派對開始啦。No， yes， let's go 一個。OK， 貓貓我諗應該係俾對面分咗心啦。OK，nice， 對面睇嚟都唔係好高端，但係就係嗰個藍嘅幾勁。OK， 有十字弓同 Medkit， 今次應該搞得掂啦。OK， 首先搞掂咗嗰個藍嘅先，拼嚟多個。OK， 搞掂咗個藍噶啦已經。Cat 你搞唔搞得掂 ？Nice，Cat 好犀利啊！一下爆頭就炸死佢。我哋隨機武器 ，OK， 我哋有呢一堆近戰武器，首先用手槍同佢開位先。No， 我俾人 headshot，Cat 搞唔搞得掂 ？OK， 唔緊要，因為我做得太少傷害 Cat 一個人，絕對對唔到兩個嘅。再轉一轉武器。OK， 我哋直徑衝過去對方嘅陣地 ，Let's go！ 搞掂。喂，喺上面，搞掂。OK， 升位。OK， 我哋再打一鋪俾觀眾睇。OK， 呢一鋪將會係另外一回事。OK， 今鋪都係用隨機武器。
Cat 話佢都會用隨機武器，所以難度係大大增加咗。我哋都咁辛苦用啲咁難嘅武器去打啦，不如大家都按下喜歡，即係 like 同埋訂閱，即係 subscribe 嚟幫助一下我哋啦。呢個將會係我哋好大嘅幫助嚟噶。Cat 講一句經典名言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Nice，Cat 好勁啊。OK， 而家我哋又開始打新一場啦。我哋突破50萬訂閱之後 ，Cat 將會開始講嘢。OK， 我哋今次連場地冇家姐，唔係，有時口快講錯咗添。我屋企的確係有一個家姐嘅，但係唔關 Cat 事㗎。OK， 隨機。哦。OK， 而家開始啦。Cat， 你攞到啲咩？小心閃。再抌一個。擰轉頭。哎呦。Cat 好勁啊！等我哋搞掂埋剩低嗰個。Nice。對唔住啊，唔好鬧我 pay to win 㗎，因為我平時都係用 sniper 啫，我冇用啲 pay to win 武器㗎，所以對唔住啊大家，我喺呢度先講一聲對唔住先。我抌中咗對面一下。Cat 好勁 ，Cat 直接背多一個，見到一個啦已經，炸擊，重打一下就可以炸死嗰個人啦。好 ，Cat 加油，重新一下咋 ？No， 唔緊要 ，Cat 應該都盡咗力噶啦。OK， 我哋有十字弓，仲有 C4， 我埋個陣先，希望對方唔會識破到啦。No。冇死到 ，no， 十字弓 attack， no， 好渣，但係 Cat 已經將佢哋造成咗好多傷害，只係對面有咩 kit 啫。OK， 新嘅一輪 ，Cat 我抌煙霧彈。Cat 走 ，Cat。No，Cat no。我哋如果打到4-1嘅話，我哋就可能需要使用我哋自己揀嘅武器啦，好冇？狂砍模式。OK， 我哋可能可以堅持到最後。OK， 今次攞到 RPG 同埋，Cat 同我真係好有緣，跟住我哋兩個一齊攞到呢個。Cat 俾人圍攻緊，我哋炸一炸，佢一定會過嚟呢邊，咁我哋走。俾個頭獎佢。No， 咁都得。OK， 我哋用自選武器啊 ，Cat。Cat 頂住，我嚟幫你手。No， 燒你，燒死你！No，Cat 爭半條血。No， 但係唔緊要。OK， 我哋再嚟多一鋪。我哋兩個自選武器呢一鋪都係，我好想買晒呢堆火金武器佢啊！
辦法，因為我唔夠錢。B 講完一堆大道理，然之後自己都覺得好笑。4、3、2、1，開始。我哋可以開始咩？好型咁樣開始咩？OK，我哋嘅敵人燒死你。咁各位觀眾，今次我哋係自選武器啊吓！快啲按下訂閱。如果你冇訂閱嘅話，就唔會好似 Catch 咁靚。左藍粉發射器係我一直嘅夢想。如果有朝一日有人送咗或者我自己買到 mini 跟組合包嘅話，我一定會拍俾大家睇㗎，所以大家敬請期待 mini 跟嘅組合，仲有經典噴漆嘅組合。如果有任何新武器，我都會即刻拍俾大家睇嘅。Cat 可以開始啦。Cat 選擇咗隨機，我哋跟住佢選擇，千祈唔好係後院就得啦。OK， 我哋係咪自選武器？對唔住啊，大家，雖然我唔係覺得噴火槍特別勁，但係咧，我係覺得因為噴火槍好型。Cat 對面用 Deck 手，我聽到 RPG 咯。No， 好面佢，唔緊要。係 Cat 話 cover 佢，所以我哋用 Sniper。Cat 咗 cover 你。見到一個敵人，先正面交鋒住。哦，呢度有一個，我哋要 slingshot。OK， 好好，同佢兜圈，唔需要，啱鳩死佢啦。No， 冇晒彈，我哋唔夠彈。Oh no， oh no， 加油！佢剩翻1/4滴血。OK， 而家去到 Catch 呢邊 ，Catch 喺周圍揾緊佢。對手而家唔知匿埋咗喺邊，同我哋玩獨木呢哩。Catch 用咩 kit？ 可以順便一提，我之前買咗一個咩 kit 俾我之前買咗一個咩 kit 俾 Catch。Catch 時間馬上撤退，因為佢見到人哋上緊嚟。唔係調虎離山之計呢？唔會，佢絕對係上咗去。Catch 要射多一槍就贏啦，爭少少 Catch 加油 ！Catch 加油啊！爭少少就 No， 唔緊要，如果我哋再認真打，我哋一定打得贏嘅。Catch 我 cover 你，冇啦 Catch 你 cover 我上屋頂。Catch 應該選擇咗用 RPG， 錯啦，我估錯咗啦，原來係跟彈出。OK， 應該 RPG 個係咪搞掂咗啦 Catch？ 我呢個 slingshot， 呢個十字弓 no， 好廢啊 sorry。OK， 唔緊要，白痴模式，認真模式。Catch 同你一齊行，我都係啲高傷害武器嚟。第一個 Catch 開盾。
Yes。後面冇嘢。哦，小鼠你耶！成功咗啦，我哋。我係挽回翻一個。No，Cat 好似掛機。No，Cat 快啲醒 ！Like and subscribe。後面 Cat。No， 好難打今次嘅敵人。今次有人狙擊手。Cover Cat。Cat 出去，放膽出去。No， 我見到弓箭手，弓箭手好麻煩。喂，一個。Cat， 我唔理得咁多啦。Cat， 仲有一個。我哋去支援 Cat。我哋嘅 Cat。見到剩低嗰個啦，睇下會唔會射爆個玻璃佢。Cat 佢上緊嚟 ，Cat 已經走咗啦。Yes，nice，全員武器係咪 ？Cat 我繼續用3炮守住，你繼續用 shotgun。OK， 敵人有一個喺嗰度。RPG 嗰個好麻煩，首先解決咗 RPG 嗰個。Yeah， 我捉走人。哦，兩個一齊圍攻我。Cat 你仲玩唔玩啊 ？OK，Cat 出嚟做個總結啦。OK。好啦，咁我睇呢個就係2人玩啦。OK， 咁同埋隨機武器啦，咁樣其實都好好玩嘅。如果你同相熟嘅朋友一齊玩，都係非常好玩嘅。OK， 下次見啦，拜拜。Cat 好似有啲嘢想講喎。Happy？OK， 佢好似有啲嘢想講，我哋繼續等多佢一陣。Like and subscribe， 係啦，按照佢所講，我哋一定要 like and subscribe。等我都打出嚟先 ，like and subscribe， 各位快啲按下訂閱同埋喜歡啦。OK， 今日我哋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拜拜。